知你中意食自助餐，今次就帶你去土瓜灣拆餐景啦。有咩特別先？今期有個皇帝蟹宴主題啊，做緊半價，至咗300幾蚊就可以實現皇帝蟹自由啦。你話抵唔抵先？好抵喎，但係啲嘢食得唔得㗎？係福定係篤，試下咪知啦。我哋今次去呢間係百渡海逸酒店，3月最新推出咗蟹王主題自助晚餐，晚晚都有得任食燒皇帝蟹腳啊，6點就入得去啦。一嚟到梗係要揾下今日嘅目標皇帝蟹啦，喺呢度啊，呢一款香草蒜蓉燒皇帝蟹呢係即燒㗎，見住佢一路搽蒜油，哇，好香啊！哇，酸甜淡啊，正喎！哇，呢個仲有啲香草味喎，我覺得唔係太鹹。我覺得有少少鹹咯。總之呢樣嘢見仁見智啦。哇，唔得，用手嚟啊！你睇幾大嚿？等我再揾下有咩蟹嘅菜式先，有芝士焗蟹肉、蟹粉鮑魚、清酒帶子蟹肉燉蛋，仲有避風塘軟殼蟹。等我試下呢個蟹粉鮑魚先，即煮鮑魚大隻又彈牙，最正呢係夠多蟹粉，入邊有埋蟹肉，好濃郁啊！我就試下呢個清酒帶子蟹肉燉蛋先，嗱，面頭有啲帶子，底層呢就有蟹肉嘅。蛋味幾香幾滑，不過清酒味就爭啲啦。試咗咁多款蟹嘅菜式，我最中意就係呢個黃金焗蟹肉，佢上邊有啲芝士，有啲蟹肉同薯蓉，超正。唔好咁快食飽啊！呢度仲有好多嘢食啊！睇下通常最多人狂掃嘅海鮮冷盤先，有長腳蟹啊、青口啊、小龍蝦、螺啊等等。而日式刺身呢，就有大大隻嘅阿根廷紅蝦，仲有吞拿魚啊、油甘魚、赤貝等等啊，勁多啊！要回本嘅話呢，一定要食呢個即脂嘅岩手縣和牛啊，同埋呢個即脂鴨肝啊！哇，仲有好多熱分揀喎，韓式珍珠貝、燒羊架、香草白酒煮大蜆、椒鹽鮮魷等等。之前呢間酒店出名食生蠔，不過依家就轉咗芝士焗蠔，可以試下唔同風味。推介埋甜品俾你啦，呢個芒果拿破崙呢係呢度必試噶。芒果夠甜之餘，拿破崙亦都好脆啊。不過我覺得另一款吸引啲啫，燕窩燉椰汁蛋白都好多人攞，好香椰汁味，都有幾多燕窩喺面，等本之作啊！教大家一個隱藏食法，就係豆腐花加杏仁茶啦，得啦！螞蟻人仲可以食埋其他甜品啊，好似薄荷朱古力蛋糕啊、芝士撻啊、茉莉花啫喱等等，或者係有多個位都搞唔掂啊！最後記得食多杯muffin粉平雪糕埋味啊！大家睇下都有成8種味㗎，真係選擇困難症啊！想知多啲今次呢個皇帝蟹主題自助餐呢，就快啲入內文睇啦！